check， 好，有聲啦。神級報導法今日咧係一個好特別嘅講題啊！咁我哋聽到之前一齊低頭祈禱先。主耶穌基督，多謝你，你向我哋示範咗你嘅神級報導法係點樣嘅。求主呢，你引導我哋去明白，願聖靈喺我哋中間打我哋嘅心扉，讓我哋聽得明，讓講嘅清楚，聽嘅又聽得明。你與我哋同在，讓我哋領受從神而嚟嘅説話，以致我哋識得去遵行。多謝主與我哋同在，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今日講題係神級報導法啊！咩係神級呢？嚇？原來神級咧係一個打機術語嚟嘅喎，佢真係指緊呢一件事達到最高境界，係一個天花板嘅級別啦。而家係用天花板嘅級別噶嘛，無人能及嘅技術，去講緊打機嗰度啊。原本其實呢個意思好簡單，咪就係真係好厲害咯，好勁咯嚇。以往咧好厲害嘅級別，我哋會叫做 A 級係嘛？後來咧多咗個叫做 S 啊，即係 S 級 Super 咁解。乜日本咧都有啲特別嘅漢字嘅喎，佢會用達人呢個字咧去形容呢個狀態，咁即係高手中嘅高手。咁如果 A 級係最高級嘅話，咁 S 級即係超越最高級啦。咁神級咧，神級就係超厲害嘅最高境界啦。剛才咧主席讀咗一段咧，都已經節錄咗，但係都唔短嘅經文嚇。但係咧點解唔讀短啲啊？因為咧想大家有個全面嘅圖畫，一個 full picture， 你先知道究竟成個故事、成件事發生緊乜事。係呢件事係關於耶穌咧喺井旁邊咧同一個女人去傾偈喎。喺結束嘅時候咧，呢個女人咧佢信主，唔單止佢信主啊，佢仲叫埋城裡面其他人走去見耶穌，然後一齊信主。作為一個基督徒咧，教會成日都會提醒我哋啊，你哋要去報道啊，要去傳福音啊。其實我哋都好想啊，不過真係唔係好識點做啊。我哋好想咧，唔單止係能夠傳到俾一個人，直頭真係好想好似呢一個女人咁，佢自己傾完偈就已經信。唔單止佢自己傾完偈信，佢仲要走翻去佢自己身邊嘅人嗰度去同佢哋講，講完佢哋又識得嚟教會嗰度一齊聽一齊信。嗱，既然咧我哋要學傳福音，咁我哋唔好學啲乜嘢大師級啦，我哋咧學下耶穌咧係點樣去接觸同關心我哋一啲未信主嘅福音對象。嗱，今日嘅題目神級報導法，我哋用耶穌嘅方法，我相信咧我用神級去形容，應該唔會有人敢反對啦，係嘛？因為耶穌真係神啊嘛嚇。之前咧，我哋都講過啊，讀聖經故事咧，我哋要睇前文後理嘅，就唔可以咧淨係讀一兩句金句咁簡短啊。其實就好似睇一套戲咁啊，你唔可以咧淨係抽中間嗰段嚟即係撈下汁噶嘛。你梗係要睇到由前面開始去到結尾，你先知成個故事係點嘅。嗱，我哋先望一望咧呢個故事裏面咧時間、地點同埋人物。經文裏面第6節嗰度話咧，嗰陣時大約係正午，即係烈日當空嘅時間啦。咁嗰個地方嘅人咧，我唔知你有冇去過嗰一頭旅行啦。咁我曾經都去過一次，哇！真係熱到飛起啊！嗰度啲人咧唔會喺呢個時間出去出邊嘅，因為實在太曬太熱啦，唔係人頂得到啊嗰種溫度。地點咧就係耶穌離開咗猶太地區，由南上去北嗰度嘅加利利，咁佢中間就要經過撒瑪利亞。嗰度有一個好出名嘅井，叫做雅各井。我哋可以睇下呢一張地圖先。咁下面咧，耶穌咧就係由猶太下邊，即係屬於南啦，東南西北啊嘛，下邊係南啦。咁佢就帶住啲門徒由下面南部去向上啊。我哋張地圖嘅上面，即係去北部嘅加利利。咁佢中間咧就會經過撒瑪利亞。咁佢經過入咗去撒瑪利亞咧，佢就去到一個井嗰度，叫做雅各井嗰度坐低休息緊。咁人物咧，梗係有耶穌啦，同埋咧有呢個撒瑪利亞婦人。咁頭先都講啦，其實唔止耶穌一個人喺當時出現㗎，係佢帶住班門徒去到嗰度，然後啲門徒咧入咗井嗰度買嘢食，俾佢師傅食。咁當佢哋行開咗嘅時候，就得返耶穌一個啦。然後咧呢個時候就有一個撒瑪利亞婦人嚟到呢個位度打水啦。嗱，耶穌接觸福音對象嘅時刻咧，原來其實
只係一啲最日常嘅時刻嚟嘅啫。大家可能都有聽過啦，信仰生活化，其實佢嘅意思咧，即係將我哋嘅信仰喺日常生活裏面咧，就咁表現出嚟就得㗎啦。嗱，以前咧我都試過信咗主一段時間咧，但係我都好似對自己嘅信仰唔係好清晰，即係唔知從何說起啊。咁我又對傳福音呢件事咧唔係好夠信心喎。咁但係我又好想去做呢件事，咁我就去學三福啦，用一個佈道嘅方法啦。其實唔止淨係三福嘅，你中意用其他嘅佈道方法都得。咁但係當時我就學習用三福，咁我去出隊傳福音咯。哇！我真係好鬼緊張㗎嗰刻，因為唔知對方會講乜、問乜同咩反應啊嘛。咁我梗係要做足事前嘅準備功夫啦。其實三福係有一大段嘅對白俾你背晒㗎，你唔使自己老作嘅，你背完出嚟咧佢就信㗎啦。啊，當時我係咁同自己講，咁我就背熟晒啦。然之後咧我就按時候就唔係我一個人喎，我約咗咧另外2、3個人咧，係3個人一齊咁樣出隊。咁啊，當我去到出隊接觸我福音對象嘅時候咧，我又煞有介事咁同佢講嘢，因為真係即係哇如臨大敵咁樣啦嚇。不過今日呢個故事裏面咧，我睇到耶穌去講福音嗰個情景啊，哇咁唔同嘅，好自然同埋好生活化嘅喎。咁我仔細再睇啦，耶穌到底係咩狀態呢？原來當時耶穌咧唔係一個好精神嘅狀態，佢甚或乎咧經文呢度話佢因為旅途疲乏咧，令到佢好攰啊，所以佢狀態唔係幾好嘅其實。咁因為佢行到嗰個位好攰，所以佢就坐喺嗰個井旁。當時仲要咩時間啊？頭先講啦，烈日當空啊，係一個正午嘅時間。你有冇試過烈日當空喺條街嗰度啊？咁你唔擔遮嘅話，你會點樣做啊？揾瓦遮頭啦。有冇瓦遮頭？你會唔會企喺嗰度同人傾偈啊？哇！真係唔會啦。但係當時個環境就係真係咁樣，所以話無論喺環境嗰個時間同埋耶穌嘅身體狀況，其實都唔係一個最能夠發揮佢自己嘅時間。不過咧，呢啲都唔會阻礙到耶穌去接觸佢想去接觸嘅福音對象嘅喎。所以咧，如果當我哋今日咧，我哋覺得好攰啊，我哋咧不如今日唔好傳福音住啦。今日都唔好講咁多嘢啦，其實好攰啊。你呢個想法咧，其實真係要修正下啦。因為咧，無論我哋係處於一個乜嘢嘅狀態，其實我哋都要隨時做好準備嘅。可能係我哋咧覺得最攰，我最唔想講嘢嘅時候，我成身都最冇力嘅時候，機會就嚟㗎咯噃。你唔好放過呢個機會啊嚇！呢個時候會係咩時候咧？我喺度想像，會唔會係喺我哋喺醫院或者診所排隊喺度等覆診嘅時間啦？又或者係會唔會上班一族放工啦，已經攰賴賴啦 ，OT 完啦，都未食飯啊，我搭緊車返屋企嘅途中咧。總之咧，你諗起好攰嘅時候，可能就係你分享福音嘅機會。嗱，耶穌劈頭第一句咧，佢唔係好似三福咁樣咧，就問嗰個撒瑪利亞婦人：你知唔知你死咗去邊啊？佢唔係咁樣問啊嚇，佢亦都唔係咧劈頭就話俾佢聽。你信唔信我係神啊？我可以俾永生你個噃？唔係，全部都唔係，而係一句好日常嘅説話，就係唔該，好似我哋去茶餐廳咁啊，俾杯水我啊，唔該。其實耶穌只係講一啲好日常嘅對話嚟嘅啫。所以弟兄姊妹，傳福音融入喺生活裏面咧，我哋嘅同工咧古傳道咧曾經講過一句説話嘅，佢係話，睇下我冇講錯啊，古傳。傳福音最好就係唔傳福音。講咩啊？古傳，我當時嘅反應係咁啊，講多次。傳福音最好就係唔傳福音，而係喺生活裏面最日常嘅時刻，你活出呢個福音出嚟，啱唔啱啊？係啦，佢點頭啦，即係我冇講錯啦。耶穌咧去接觸福音對象，除咗係一個最日常嘅時刻，佢仲用咗一個最優質嘅時間。點解？因為佢需要建立關係啊！你有冇聽過5種愛嘅語言啊？我望住 Ricky 先。點解呢？因為上個月咧，我哋安德烈團咧，談判專家 Ricky 咧，佢就同我哋團友分享啊，教我哋咧要揾到自己係屬於呢5種愛嘅語言嘅邊一種。嗱，我真係睇段經文，我發現原來耶穌都係用緊呢樣嘢㗎。Ricky 係咩嚟嘅咧？其實睇下我冇講錯啊 Ricky。5種愛嘅語言咧，係 Dr. Gary Chapman 咧，佢歸納同總結咗，原來人去表達愛同埋感受愛咧，
大概可以分5種方式嘅，咁啊唔係絕對嘅，大概啦。原來咧人感受愛嘅方式係都唔同㗎，唔係我同你係一樣㗎。嗱，第一種咧叫做 words of affirmation， 即係話咧佢哋好需要你俾言語佢去肯定佢。例如你同佢講，我覺得你好努力啊，又或者你同佢講，我覺得同你一齊好開心啊。嗱，呢啲説話咧，佢聽到咧，佢會覺得好被愛同埋好被肯定㗎。第二種咧就係優質時間 （quality time）。嗱，你需要俾時間去陪佢㗎，你需要俾時間專心去聽佢講嘢同埋同佢傾偈，仲要係眼望眼嗰隻嚟嘅喎。嗱，我就屬於呢一種嘅嚇。第三種咧就係真心嘅禮物 （receiving gifts）。嗱，當呢個人收到禮物嘅時候咧，佢就會覺得哇好開心啊！你真係好留意我需要啲咩而送呢樣嘢俾我喎。有冇留意啊？係真心嘅禮物啊，即係唔係行貨嗰啲啊，唔係求其你有嘢用剩咗俾佢嗰啲啊，係真心為佢而揀嘅禮物嚇。第四種咧就係服務嘅行動啊 ，acts of service， 就係咧你俾啲服侍佢，服務佢，例如幫佢完成一啲工作啦，佢就會感受到你好愛佢啦。嗱，仔女幫媽媽做家務啦，或者咧你幫爹哋揼下骨咁樣，其實就係屬於呢一種啦。嗱，最後一種咧就係需要身體嘅接觸 （physical touch） 啦，例如你拖下佢啊、攬下佢啊、拍佢膊頭鼓勵佢啊，佢就覺得啊，你睇到我真係覺得好感動、好滿足。嗱，就係呢5種啦。而喺當中咧，我發現耶穌都係用咗優質時間 （quality time） 咧，去接觸眼前呢一位撒瑪利亞婦人嘅。嗱，呢個撒瑪利亞婦人咧，其實佢可能日日差唔多都係呢個時間或者係隔日啦嚟打水啊。嗱，呢個係佢嘅日常生活啊。頭先講，不過咧就係我諗佢從來都冇人同佢講過嘢啊，喺嗰個位，因為頭先講啦，嗰度唔會有呢個時間有人喺度噶嘛。但係佢選擇喺正午嘅時候要去呢個位打水，好明顯佢要避開晒所有人啦。佢係唔想同其他人講嘢啦，更加唔好講建立關係啦。頭先咧，主席讀嗰段經文裏面咧，其實劇透咗點解佢要揀呢個時間啦。就因為佢有啲唔見得光嘅背景啊嘛，所以佢都唔想同人有交流啦，唔好接觸啦，唔好同我傾偈。但係耶穌咧就唔單止去主動接觸佢，耶穌仲刻意同佢建立埋關係。經文話，當耶穌問撒瑪利亞婦人攞水飲之後咧，個婦人係表現得好驚訝嘅。4章9節呢度話，撒瑪利亞婦人對他說：你是猶太人，怎麼向我一個撒瑪利亞女人要水喝呢？編輯加咗句嘢，因為猶太人和撒瑪利亞人沒有來往啊。來往呢個字呢，其實唔係淨係解來往咁簡單，原來喺原文係可以解共用器皿啊，即係大家分享一個器皿啦。當時就係嗰個打水嘅水罐。點解耶穌同呢個撒瑪利亞婦人話要共用佢打水嘅水罐呢個器皿嘅時候，會令到呢個女人咁驚訝呢？就係因為咧，其實猶太人同撒瑪利亞人咧，佢係一個互相仇視嘅民族嚟嘅。猶太人眼中嘅撒瑪利亞人血統係唔純正嘅，佢係撈咗啲外族人嘅，所以咧佢哋係直頭覺得佢哋係不潔添啊。正常嚟講咧，我唔想同佢哋交流啦。而家佢哋食嘅嘢、用嘅嘢，更加唔會分享，更加唔會猶太人更加唔會掂佢哋用過啊、食過嘅嘢啊。而家耶穌唔單止咧要同呢個女人傾偈喎，仲話要同佢用同一個打水罐啊！所以呢個婦人咧係覺得吓，你係猶太人嚟喎，點會同我呢個撒瑪利亞婦人攞個水罐一齊用㗎？跟住咧，耶穌就用咗一個1對1好專注嘅時間同佢傾偈，同佢講下關於咩係活水啦，甚至乎當呢個婦人佢提問一啲神學討論嘅時候，就係關於嗰啲敬拜神嘅地方喺邊度啊？耶穌咧冇睇低佢，冇覺得你啲唔識嘢，冇喎。耶穌咧繼續同佢用時間討論。你睇呢張圖啦，呢張圖係 AI gen 俾我嘅，佢都 feel 到原來耶穌係望住佢眼神1對1，好專心咁樣同佢傾偈。其實咧當時嘅女人咧係冇地位嘅，一般嚟講咧冇地位到咩情況咧？係男人咧唔會同女人講咁多嘢，直頭有啲猶太人係感謝上帝俾佢係一個男人，唔係一個女人啦嚇。
當時嘅男人咧係連同自己嘅老婆同個女咧，佢都會睇低嘅。嚴格嘅拉比即係老師啦，即係好似耶穌呢啲身份嘅咧，佢係唔會當眾同婦人打招呼，佢更加唔會同佢哋傾偈。就連同當時有啲拉比咧，佢都唔會同自己老婆同個女當眾説話添。嗱，而家咧耶穌同呢一個撒瑪利婦人咁樣一對一專心傾偈，仲要同佢進行神學討論添。如果你係嗰個女人，你會覺得點啊？嗱，我代入下，我就相信覺得眼前呢一個猶太人真係好重視我啊，冇睇小我。耶穌咧，除咗用好寶貴嘅時間同呢個婦人建立關係之外咧，當呢個婦人佢信咗主，佢跑翻去自己嘅城度講見證咧，係吸引咗一大班人走嚟揾耶穌。而呢班人咧，佢哋仲求耶穌你留低啦。耶穌，原來經文裡面呢個求字，佢係用咗一個時態表達，就係一個叫做未完成式啊。咁呢個時態通常表達咩咧？就係佢哋不斷咁樣。呢班人咧就好不斷咁懇求耶穌，睇得出咧佢哋極之有誠意同埋決心咧，係好想留低耶穌喺度，同埋咧聽耶穌講嘢。而耶穌咧亦都係因為咁，刻意喺佢哋度留咗住咗2日。你諗下，一般猶太人係唔會接觸，仲要而家叫佢留喺度住2日就不得了啦。耶穌用咁多時間喺呢班人身上咧，要令呢一班人真正認識神更多。於是經文話，因為耶穌的話，信的人就更加多了。建立關係咧係需要用足夠嘅時間，仲要係最優質嘅時間。嗱，無論我哋同我哋嘅福音對象，甚至其實你係同你嘅家人啦、你嘅另一半啦、你嘅朋友啦，同埋你同神之間咧，都好需要撥出一啲好優質嘅時間去建立一啲愛嘅關係。唔可以咧，你邊做一樣嘢，另外又同佢建立呢啲關係，係做唔到㗎。嗱，因為咧人嘅大腦咧係需要有足夠嘅時間去吸收影像同埋聲音咧，先至能夠產生一種安全感出嚟嘅。曾經咧，我睇過一個科學實驗啊，嗰個實驗咧，佢係想證明咧，要得到人嘅信任咧，係要有足夠時間俾對方認到佢眼前呢個面貌，同埋聽熟佢把聲，讓大腦吸收到，然後先至會能夠打開佢嘅心扉，帶住安全感咁樣去分享佢自己。好多時候咧，我同朋友傾偈3個鐘啦，頭先講啊，通常頭2個鐘或者2個半鐘咧，都係講緊啲風花雪月啊，啲表面嘢。通常去到最後嗰半個鐘，甚至乎15分鐘咧，佢先至會將佢真真實實人生裡面嘅一啲嘅問題同我分享。建立關係咧，除咗要安排最優質嘅時間咧，你仲要留意對方最關注嘅話題。嗱，喺第4章15節同第16節嘅字面睇咧，其實完全唔連戲㗎。咩意思啊？明明前邊咧耶穌同個婦人講：你俾水我飲啦。然後佢哋討論到活水啊，跟住呢個婦人咧就求耶穌：咁你俾啲活水我啦，你等我以後唔使翻嚟呢度打水啦。點知呢個時候耶穌突然間就叫佢：你帶個丈夫嚟呢度啊！唔連戲？咪住先，邊個話唔連戲啊？其實婦人話佢要活水，所以就唔使再嚟呢度打水嘛。耶穌跟住落嚟做嘅嘢，咪就係想讓佢真正去認識神，然後生命被大大嘅改變，夠膽喺人嘅面前做見證。佢唔需要再匿埋唔見人，唔需要再喺正午嘅時候翻嚟呢個井嗰度打水，佢係可以站出來㗎啦。從此耶穌跟住落嚟，其實咪就係想賜呢個活水俾佢咯。嗱，耶穌好知道對於個女人，其實佢最值得關注嘅話題係乜嘢呢？就係佢嘅婚姻狀態。因為佢嘅婚姻狀態一直令到呢個女人嘅人生抬唔起頭見人，佢匿埋唔見人，就係唔想再講呢件事。耶穌進入人嘅生命，就係要進入我哋人生嘅弱點，叫我哋能夠靠住主有新嘅生命，成為一個新造嘅人。耶穌話：你說沒有丈夫是對的，你已經有過5個丈夫，
你現在有的並不是你的丈夫，你這話是真的。嗱，解經家指出咧，猶太人佢哋嘅規定咧係3次婚姻已經係極限。雖然咧當時呢個婦人係撒瑪利亞婦人啦，但係呢啲規則咧都係作參考。而呢個女人佢有幾多個丈夫啊？佢係曾經有過5個丈夫，而家呢一個都唔稱得上係丈夫添。呢一樣嘢更加令佢覺得係不可告人。嗱，當時可能從來都冇人知道原來呢個婦人係有咁嘅背景嘅。其實咧當時嘅男人咧，佢係可以用任何理由去休妻嘅。你估下可以包括啲咩理由？煮飯唔好食啊！你哋煮飯好唔好食㗎？哎呀，其實只係煮飯唔好食已經可以休咗佢㗎啦。經文咧雖然冇特別講佢係咩理由被休啊，冇話佢其實係唔係有生活唔檢點嘅問題，所以導致有5段失敗嘅婚姻，還是係因為以前嘅文化佢成為咗呢啲婚姻制度下嘅受害者而被拋棄5次，冇講嘅。但係耶穌一語中的，佢將呢個婦人過往嘅黑歷史即刻揭露出嚟。不過耶穌唔係同一般人一樣話想責備佢或者打死佢啊，要罰佢啊，或者係睇低佢。耶穌係想講佢接納呢個婦人承認自己嘅婚姻狀態。你這話是真的。當耶穌揭露呢個婦人不可告人嘅婚姻狀態之後，嗱，今次輪到個婦人轉話題啦。佢主動提出問耶穌敬拜神嘅地方喺邊度啊？而耶穌咧亦都樂意繼續同佢進行呢個神學討論。其實呢個婦人突然間同耶穌轉話題討論神學，佢都唔係唔連氣嘅。我推測咧，其實佢想測試多一樣嘢。嗱，憑佢嘅認知，佢知道佢呢個民族一路講緊有一位救主要嚟噶，佢會將一切嘅事都話俾佢哋聽。嗱，婦人咧唔識得啲咩偉大嘅理論啊、神學思想啊，亦都唔識得點樣關心理解佢國家命運。佢淨係知道自己一切嘅事係啲乜嘢，包括佢自己一啲嘅秘密同埋不可告人嘅事，就係曾經有過5個丈夫呢啲事。當耶穌向呢一個婦人正面承認佢自己就係彌賽亞救世主，即係基督。哇！呢個婦人即刻咧留低咗個水罐，走入翻城裏面，周圍話俾人知佢見到邊個？佢見到基督啊！你有冇留意呢一段經文入邊話呢個婦人點樣證明耶穌就係基督啊？佢係話佢唔係因為啲咩神學理論啊，佢係話因為耶穌能夠將佢以前做過嘅一切事都講出嚟。其實信仰從來都係個人化嘅，最重要嘅係讓人同耶穌有一個個人化關係。神愛世人的確好重要，不過神愛世人可能唔能夠感動到一個人去信主，但係好似個婦人咁，能將一切我嘅事都說了出來。好多時啦，我哋會聽一啲佈道法嘅講座啦。早排我喺 Zoom 都聽咗一個佈道法。主講嘅老師通常咧，佢哋都會講：喂，你同人傳福音嘅時候咧，唔好有一個咧同對方有一個神學辯論嘅心態啊！佢係因為冇人會因為拗贏長交而信耶穌㗎，反而每個人嘅生命都有佢本身一個好特別、好棘手嘅問題，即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我哋介紹耶穌俾對方識，其實目的就係讓耶穌進入每一個人人生最棘手、最難搞、最有問題嘅嗰個部分，讓耶穌親自喺嗰個部分上面幫助佢。我哋要留意福音對象，佢生命上面最值得關注嘅話題，係佢最關心嘅話題係乜嘢？讓耶穌喺對方嗰個問題上面去拯救佢。嗱，我同大家總結一下，其實神級佈道法，所謂神級一啲都唔神奇啊！你就係好似耶穌咁，喺日常生活裏面，你多啲主動關心同留意你身邊嘅人，你用心用時間專心咁樣去留意佢嘅心聲，聽下佢講乜嘢，關心佢最緊張嗰啲話題同埋佢諗嘅嘢，留意佢有咩需要。當佢最需要耶穌去拯救佢嘅時候，我哋就向佢介紹耶穌，讓佢得到神嘅幫助同埋拯救嘅機會，
可以有神嘅指引，引導佢離開嗰個黑暗。其實神級佈道法最重要係個態度。喺呢一章經文一開始第3節同第4節，呢度話耶穌離開猶太，佢要翻去加利利。經文話佢必須經過撒瑪利亞。嗱，如果你睇翻呢張地圖，你就會以為咧，由下面嗰個猶太嗰個位上翻去加利利嗰個位，咁地理上梗係必須啦，因為你中間一定經過撒瑪利亞。但係其實猶太人係唔會咁樣行噶，佢會喺行右手邊嗰個黃色虛線咁樣，即係約旦河嘅東邊啊，隔離嗰度咁樣行上去噶。佢哋係唔會穿過呢個不潔嘅撒瑪利亞地區嘅，所以喺地理上其實係冇必須嘅。咁究竟呢個必須係講緊啲乜嘢啊？喺原文裏面必須呢個字，其實咧特別喺約翰福音咧，通常就係指因為神嘅旨意或者一啲嘅計劃，所以先出現呢個必須。耶穌認為佢必須要去到撒瑪利亞，將呢一個得救嘅福音話俾呢個婦人聽。呢個必須嘅態度，就係今日我哋每一個要實踐福音使命呢個態度。曾經咧有一個朋友，佢問我，佢話 Esther， 如果你要死啦，你快死啦，有啲乜嘢你覺得你一定要做埋佢？我個答案咧，我諗咗一陣，好認真咁樣諗完之後，我同佢講，我話我覺得我必須去傳福音俾嗰啲我好想將來見得翻去嘅人聽。希望我喺離世之前可以知道，我仲有機會將來喺天堂見得翻佢。耶穌呢個必須係講緊傳福音係必須做嘅使命。喺第34節，佢甚至用食物呢一樣嘢對於人類嘅必需品去形容遵行神嘅旨意同埋完成神嘅工作嗰種重要性同必要性。耶穌咧係受天父差遣，而門徒就係受耶穌差遣。門徒包括昔日當時嘅門徒，同埋今日嘅你同我。所以耶穌嘅使命，亦都係你同我嘅使命。耶穌咧為咗呢一個必須嘅使命，佢製造咗一個機會去到撒瑪利亞，因為咧撒瑪利亞人係唔會過到去猶太嗰度揾耶穌。同樣，我哋要主動向一啲未信嘅人傳福音，揾機會俾佢哋接觸耶穌。因為未信嘅人係唔識得主動揾耶穌啊，要我哋好似嗰個婦人去作證咁樣，佢哋先至識得去揾耶穌。所以除咗咧，我哋喺啲特別嘅節日要把握機會啦，例如我話下個主日就係母親節，我哋慶祝父母親節嘅節日，又或者係聖誕節、復活節，我哋會請佢嚟教會嗰度參與下聚會。而平時咧，我哋都必須要主動去接觸佢哋。有一啲人咧，真係得你同我一個人係可以接觸到㗎咋，唔係人人得㗎。我舉個例，我個舊同學，因為咧我好想關心佢，所以我製造一個機會，我刻意陪佢參加個羊毛手袋嘅工作坊。我就係用咗3個鐘頭同佢一路做嗰啲羊毛嘅手袋啊，一路就喺嗰3個鐘同佢傾偈。嗰3個鐘頭就俾咗個機會，我聽翻佢講，原來佢過去嗰3個月，佢發生咗一啲令佢死去活來嘅健康問題。藉住嗰3個鐘呢一個機會，我先可以為佢祈禱、安慰佢、鼓勵佢。馬太福音28章19節，耶穌叫門徒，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耶穌唔係叫門徒等人嚟聽福音啊，而係我哋要去啊，尋找未信嘅人。耶穌主動同撒瑪利亞婦人對話之後，頭先講佢就掉低個水罐，然後走入城自己去做見證，令到更加多人去信主。我問你一條問題啊，今日你身邊有邊一位福音對象係你必須要去接觸嘅呢？我俾10秒你諗下。耶穌喺第35節話：我告訴你們，舉目向田觀看，莊稼熟了，可以收割了。那人撒種，這人收割。這話可見是真的。我差你們去收你們所沒有辛勞的，別人辛勞，你們享受他們辛勞的成果。
喺最後咧，我想發出呢個呼籲。神咧呼召我哋去傳福音咧，絕對唔係要求我哋單打獨鬥，唔係叫你自己去完成呢個使命，而係同神同埋同其他人一齊去同工。啱啱讀咗嗰3節經文，佢係講緊原來喺已經撒咗種嘅地方，我哋可以去負責收割嘅。今日我哋同我哋嘅前人喺教會都落咗好多力，撒咗好多種喺唔同嘅群體裏面。你諗一諗就知道我講嗰啲係咩群體㗎啦。如果我哋個人嘅福音對象未係時候收割，你只能夠撒種，我就邀請你哋一齊咧同心合力喺教會特別關心嘅群體入邊幫手一齊嚟收割，讓我哋撒種嘅前人同我哋今日收割嘅後人一齊享受為神辛勞而得到嘅成果。請你諗一諗，你可以點樣參與喺教會福音禾場上嘅收割呢？我哋一齊低頭禱告。主耶穌，求你向我哋說話，你讓我哋而家諗得到、聽得到從你而嚟嘅提醒，究竟嗰個必須嘅要我傳福音嘅對象係邊個？係或者係邊一班人？主啊，我求你咧俾呢一個火熱嘅心態我，讓我哋知道我哋領受從你而嚟嘅使命，唔單止係返呢間教會讓自己得到救恩，唔單止係讓自己得到人生嘅幸福可以同神連結，而係我哋好似嗰個撒瑪利亞婦人咁，好激動咁樣衝出去話俾其他人知，去作出一個見證，話我已經認識耶穌啦，你哋快啲嚟去認識佢。神啊，求你使用我哋呢度每一個，叫我哋唔好負咗呢個福音嘅債，我哋唔識點去還。求主你帶領我哋去學習，用咩方法可以將你嘅福音講得清楚同明白，讓我哋身邊嘅人有機會可以認識你、接觸你。求主你引導我哋、帶領我哋，使用我哋下個禮拜嘅一個福音嘅主日，讓我哋可以引領人去到你嘅面前，因着你自己嘅話，信嘅人就更加多。主啊，求你保守我哋嘅心，勝於保守一切，叫我哋唔好被世界擄掠，只係顧住眼前世界嘅工作事務，而忘記你俾我哋嘅大使命。求主你帶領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